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首先同大家講聲聖誕快樂啊！希望大家咧有一個愉快嘅聖誕節啦嚇。咁啊，2025年咧好快就會完㗎啦。咁啊，2026年嚟咧，希望大家咧都有一個開開心心、健健康康嘅一年啦嚇。OK， 咁啊今日咧我同大家做一個咧，我就叫佢做湯餃子，亦都係咧暗稱咧頂印灌湯餃。你見到我點樣做咧，就知道㗎啦。OK， 即刻嚟啦！點解叫頂印灌湯餃咧？就係因為咧嗱，你知道傳統嘅灌湯餃咧就係哇，即係成個餃咁樣，啲湯喺晒入面，唔會爆㗎嘛。咁但係咧，而家你去到酒樓咧就話灌湯餃，咁跟住咧其實係有一個餃浸住啲湯咁樣，絕對唔係灌湯餃，我覺得係浸湯餃。OK， 咁啊今日呢一個咧。都係咁樣，比起嗰個喺你喺酒樓叫嗰啲所謂灌湯餃咧，更加 hea 啊！所以咧，點解叫做頂印灌湯餃咧？就係咁嘅原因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你見到我整之後咧，發現咦，都真係可以頂下印喎嚇！咁啊，即刻試下啦，好唔好 ？OK， 呢一度咧就有呢一個攪碎咗嘅豬肉啦，喺街市度嘅。肥膏要加翻少少，3-7咁樣就 OK 啦。3分肥膏7分肉 ，all right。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京葱白色嘅部分，咁我哋咧就喺個尾嗰度咧切開一個十字形啦嚇，然後灌水洗啊，洗乾淨咗之後咧，因為你切咗十字形咧就得啦。跟住咧我哋切幼細啦佢啦，好啦，切到你盡頭嗰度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都做埋呢一個切啦，嗰嘢。OK， 嚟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擺落個豬肉度就得噶啦。然後調味咯噃，嗱，好簡單嘅啫調味。嗱，我哋咧呢度有少少蒜蓉 ，OK， 落咗佢先。跟住咧，我哋有少少薑，唔好落咁多啦，一半好啦。食譜個份量個薑係啱嘅，我呢度磨多咗啫嚇。OK，all right， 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有啲糖啦，咁撈佢先啦。好，然後咧蠔油啊。跟住咧，我哋揾啲雞湯咯喎。嗱，我哋呢一度咧就有一啲生粉啦，我哋咧就落少少雞湯咧，開一開佢先。咁樣咧，你去醃咧就會勻循啲嘅。再撈佢啦。嗱，今次咧我哋醃呢個肉咧，我哋要將個肉咧醃得咧較為有少少好似泥石流咁樣嘅，即係咧要 watery 啲嘅。OK， 但係你醃嗰陣時咧，你就唔好一次過倒晒嗰啲雞湯落去，我哋咧要慢慢將佢咧嗦落啲肉嗰度，因為咧你睇唔到嗰個真正佢係即係似泥石流嗰個 feel 㗎嚇。OK， 我哋咧要等佢嗦咗少少，跟住咧，咦都好似唔係好泥石流 feel 喎，咁樣我哋會繼續落嘅。你一次過落晒咧，佢嗦唔切咧，咁有個假象就以為咦夠咯喎咁樣，點知咧你去醃嗰陣時咧，佢一嗦晒咁啊，咦原來唔得㗎喎咁樣。OK。好啦，近啦嗱，近噶啦，我哋再落多少少。嗱，你見到佢開始飽和啦，即係咧都好似唔係好索到啲水咁啦已經。不過都仲有個形喺度嘅，我哋要有個形，但係又唔係爛晒咁樣。OK， 點解我頭先咁氹氣要同大家講咧？就係話逐少嚟咧，因為咧雖然我寫咗個食譜個份量喺度啦，我都相信咧有好多人你見到，哇咁簡單，我自己嘅材料嘅份量都 OK 啦，咁樣冇問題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自己調教翻啦 ，OK？ 你肉可能買多啲啊，嘅京葱你可能落少啲啊，調味又落多啲少啲啊，咁樣咁啊。但係咧嗰個技巧咧，你就一定要知嘅。落湯嗰陣時咧，就一定要慢慢落 ，O 唔 OK 啊？好啦，落完之後，我哋揾保鮮紙包住，放落雪櫃，醃佢咧半粒鐘 ，all right？ 攞去醃吧。好啦，豬肉咧就醃好咯噃，咁啊，我攞翻出嚟先。好喺度啦，跟住咧要揾呢一個頂印灌湯餃嘅器皿啦，哇！呢一個咧好耐都冇用過啦 ，Star Wars 嘅缽仔啊，哇！你睇下幾靚，一對啊呢個 C3PO 同埋 R2，好，佢哋有蓋嘅，但係我哋不用 ，OK， 好啦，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餃子皮、麵當米，然後咧準備少少水，好啦，咁你攞一塊餃子皮啦，然後咧。浸少少水咯，跟住放喺個底度 ，OK， 同樣地又攞一塊啦，浸少少水放翻喺底度，好啦，然後做啲咩咧？嗰個豬肉咧，我哋可以用個羹啦，輕
輕再攪一攪佢啦。跟住咧就滗一羹啦，放喺度，唔好太多。OK， 太多咧佢好難熟嘅又。好啦，同樣地咯，濕水啦。跟住咧你放落去之後咧，嗱呢度咧你要做少少嘢啦。你咧濕咗水個皮咧，你可以輕輕撳一撳佢去側邊，等咧佢可以黐一黐嗰個碗嘅邊嗰度。OK， 就係咁啦。另一塊又係咁樣，唔好太貪心，真係唔好太多，咪整極都唔熟噶啦。好，跟住你可能話：喂，太太，我冇呢啲咁樣嘅碗喎，冇問題噶。平時你嗰啲飯碗都 OK 嘅 ，all right， 照樣同樣咁樣整就得噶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攞去烚咯喎，係咪叫烚咧？燉啊，我都唔知啦，因為我淨係做兩個咁，所以咧示範俾大家睇嘅啫。放咗佢落去一個平底鑊啦。夠深嘅平底鑊啦，咁啊，然後咧，我哋咧就會加啲水啦，一半到啦，去到嗰個器皿，即係裝住嗰啲豬肉嗰個器皿嘅一半 ，alright， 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去開火煮咯喎，咁啊，你煮幾耐咧？嗱，其實如果你真係唔理嘅話咧嚇，你大概咧25至到30分鐘啦，連埋由凍水煲滾喎。咁如果你真係想計嘅話咧，你可以煲滾咗之後，咁啊，然後咧。就係12分鐘到，12分鐘到 ，OK， 咁樣咧佢就差唔多 OK 噶啦 ，alright， 咁啊而家咧我哋就去做呢一樣嘢咯，放落個爐頭度先。好啦，我哋咧冚咗蓋啦，用呢一個中火咧喺呢一度咧煮咗20分鐘啦已經，咁啊但係咧去到咁上下咧，你可能咧啲水咧係會慢慢冇嘅，咁於是乎咧你要加翻多少少啦。嗱，如果你好似我咁加凍水嘅話咧，咁你咧就要再滾佢，又要可能耐翻啲啦。咁啊，如果你真係唔想我咁樣話啲水即刻凍晒喎，咁樣你可以加熱水落去，等佢咧唔斷咗嗰個滾嗰個狀態㗎嚇。OK，咁我哋咧再繼續燉一燉佢啦。好啦，時間夠啦，哇！熄火望一望先，蒸到咧脹卜卜啊嚇，非常之靚啦。攞個羹輕輕撳一撳，哇！食啊！哇！都已經有啲，死黐住咗添，你一撳落去咧，就有啲湯咇出嚟㗎啦，哇！好正，成個咧就咁食啦。攞出嚟先啦。食嘢啦喂！哇！嗱，另外一個咧留翻俾太嫂，呢一個咧就自己吔啦。哇！正哦！Look at this！Look at this！ 哇，好開心！好好味！我真係好好味！嗰啲咧湯可能走咗少少咧，就因為我咧嗰個側邊封得唔夠好啊！咁樣咧。啲水分可能有機會蒸發咗，但係味道係一流，好好食，停唔到口啊！佢一盤盤咁樣咧，一壺咁樣擺上去咧，就咁一人一個咧食咧，好好味，亦都好靚，我覺得跟嚟做下，因為咧實在好易，亦都好好味嘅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啊！食埋佢先。